華生陪你談笑風生。大家好，華星陪你一齊談笑風生。我係福星，今日我哋請到黃律師同大家傾下家事法律。咁黃律師先自我介紹一下。大家好，我叫做黃詠石律師，我咧就喺英國咧執業好多年啦，就係、我個專長咧就係做家庭嘅法律嘅，係家庭即係小朋友啊，同埋係錢財嘅分配，但係喺譬如喺夫妻分離嘅時候啦，或者係伴侶分離嘅時候咧，就會有呢啲問題㗎啦。哦，咁你嘅意思即是話，你其實就係離婚律師。嗱，而家咧少啲人結婚，就多啲人係同居嘅，咁即係有離婚嘅啦，亦都有係伴侶分開嘅情形嘅。嗯，係啊，因為本來咧，我哋應該咧要講啲比較輕鬆嘅話題嘅，但係講到離婚咧，就係咪有少少沉重啊？但係我哋仍然都可以用非常之輕鬆嘅方式去談論嚇。嗯，咁咁我哋講到離婚啦，一般上嚟揾你嘅個案，你哋會點處理㗎？係咪你因為你哋係離婚律師啊嘛？咁你哋會唔會覺得嗰啲人嚟揾我，哇，有嚇到啦？咁我哋一定希望佢啊、真係離婚成功，咁你就有生意做，係咪咁㗎？唔係嘅，唔係嘅嚇。嗱，因為離婚咧係一件係好唔開心嘅事情啦嚇，尤其是咧如果係有小朋友咧，係會影響小朋友啦嚇。但係有一啲夫婦或者有啲伴侶咧，係唔適合喺埋一齊嘅。有佢哋係好唔開心，即係自己知道嘅原因啦嚇。但係呢啲原因咧，好多時都唔可以係同他人講，但係咧係可以同律師講嘅。所以咧喺律師樓嘅立場嘅睇法咧，就係唔係每一對不如講夫婦先啦，嗬，就係適合離婚嘅。所以咧係第一次見呢個客人嘅時候咧，要係有好多問題係咪真係需要離婚咧？同埋同佢係有做一個評估，就係你如果真係離婚咧，有乜嘢後果咧？小朋友嘅分配同埋財產嘅分配，咁呢啲咧就係要詳細傾傾先至得。所以好多時咧，第一次見面咧係大約一個鐘多啲啦嚇，但係就係唔係一定要叫嗰個人客咧，就係你今日要即刻決定嗱，你一定要咁樣做。咁咧就係即係俾壓力係唔啱嘅嚇，因為有好多人結婚你都要諗下要點樣安排先啦，係咪啲都要有個計劃咧？離婚亦一樣係要有個計劃先至得嘅。哦，原來係咁，所以唔係大家想象中，咁啲律師梗係佢哋好黑心噶，咁梗係希望我哋離婚啦，咁佢有生意做，咁其實唔係，咁所以頭先聽起嚟咧，你講有一個好似一個清單咁，或者一個問卷，咁睇下呢對夫妻適唔適合離婚。咁如果你哋發現佢哋唔適合離婚，咁你哋會做啲乜嘢啊？會唔會係咪會話俾你知？你咪要需要調，我哋幫你調解一下，係咪咁啊？唔係嗱，有一啲係夫妻咧，唔係適合係即刻離婚嘅，但係或者係暫時分開冷靜一啲咧，就係大家去諗諗係將來係點樣做法咧？咁呢個係第一個步驟啦嚇。咁如果係大家雙方面嗰個意見係唔合一嘅時候咧，亦都係可以去揾一個調解員，調解員同埋係counselor，即係輔導員咧，係兩樣嘢嚟嘅。調解員咧就係幫你同埋係對方咧就係揾一個係大家合一嘅決定，係即係幫你有個係agreement 嚇。但係輔導員咧就係輔助你係你啲嘅傷痕咧，係希望可以盡快係痊愈啦，或者係幫你係嘅
調解一下你自己嗰個心結。嗯，哇！咁聽起你哋要做嘅嘢真係唔係咁簡單噶喎。咁你即係如果你要幫佢，又要幫佢揾個調解員，之後你又要幫佢揾個輔導員。誒喺律師樓嗰度咧，亦都係有呢啲咧，係可以幫助 client 嘅呢啲人士，但係呢啲唔係律師樓做嘅，而係咧我哋叫做 signposting，就係係啦，轉介咧就係話你如果覺得你有咁嘅需要咧，又或者你去見呢位陳女士咁樣樣啦，有好多時咧就係係可以係同嗰個調解員或者傾先睇下，即係你明白咧咩叫做調解咁樣啦。但律師樓唔可以同你做律師，亦同你做調解，唔可以咁樣做嘅。哦，唔係同一個律師樓做呢樣嘢嘅。呢一個工作咧，就係你一係咧就係做律師，一係咧做調解，唔可以可以一個人咧攬兩頂帽。所以譬如話你而家做咗律師，你就唔可以做調解員啦。係啦即係如果我同呢一個譬如陳小姐嚟揾我咁啦，或者陳女士嚟揾我咧，咁如果我同陳女士做調解咧，我就唔可以同做陳女士嗰個律師啦。OK，原來咁嘅意思。咁你做調解員嘅呢一個經歷啊，你覺得你有咩嘢經歷，有咩感受咧？通常見到呢啲人做調解員咧，如果係幫到嗰個兩方面咧，揾到一個係即係合一嘅決定咧，係當然係即係最好啦嚇。咁即係話咧，唔使法官咧同你係做呢一個決定，但係唔係每一次咧都係係成功嘅。咁同埋調解員咧係調解係好似做父母嘅調解，係為咗小朋友嘅安排咧，就係比較適合一啲嘅。但係如果係講錢財嘅調解咧，你一定要需要有一個調解員咧，係明白喺法律上錢財係點樣樣，係法庭嗰個睇法係點樣樣咧，係先至可以幫到你。因為如果係譬如兩個就咁係有一個安排，但係喺法律上咧呢個安排咧係唔合規格嘅咧，咁係冇用嘅，因為法官咧係要批你嗰個同意書先至係有效噶嘛。好似舉例，譬如嗰個先生話我要10蚊，嗰個太太話我要1蚊得啦。但係呢個係咪係好大嘅分別啦？好大嘅分別咧，咁喺法官就會問點解有呢個咁大嘅分別啊？咁原來咧就係嗰個妻子咧就係怕咗個丈夫，用咩佢出去之後打我㗎？咁呢個法官咧就係即係做一個叫做係 referee 啊，好似打波咁樣咧，你都要有個嗰個公證人喺度嚇。係啊係。咁即係話個法官咧都係需要做公證咧，係用法律嗰個叫做 legal parameter， 用法律嘅範圍之內咧，你係有呢一個大家嘅嘅同意啦嚇，但係亦都需要咧係唔犯法先得噶。咁我哋講翻我哋喺英國嘅華人，咁一般上嚟揾你嘅係男性多定係女性多？即係兩樣都有，兩樣都有，兩樣都有嚇。我亦都做英國人本土嘅打官司，所以係每樣一半咧。因為做打官司咧，你個英文嘅水準要高先得，因為喺法庭嘅時候咧，講得好快嘅，講得好快，亦聽得明，同埋係習慣咗個法庭嗰個environment 係啦。咁一般上啦，按照你嘅經驗嚟揾你講要離婚，最大嘅原因有幾多個啊？最大原因就係小朋友嘅分配，因為有啲人咧係有一個錯覺或者錯誤嘅諗法，就係咧冇人會去爭小朋友嘅，即係個個都去爭錢嘅啫。
其實呢個咧喺我個經驗之內咧，就係唔係嘅，因為每一個父母咧都好愛自己嘅孩子嘅。有啲人就係話，唉，點解呢個爸爸去法庭嗰度揾律師所得到嘅都係多一個鐘頭咁樣樣，但係對個爸爸嚟講咧，佢見到佢嘅小朋友同埋係同佢小朋友係一齊有快樂嘅時間咧，對佢嗰個做父母嘅責任啊，對佢嚟講係好重要嘅。嗯，咁有冇你哋有冇統計過，一般上夫妻講離婚最大嘅原因係咩？係咪有小三或者有小王啊？以前咧，大約2年前咧，個英國政府咧就改咗嗰個法例，就係而家嗰個離婚就叫做 no fault divorce，即係話你唔好話2022年嗰個啊，2022係啦，年嗰個係啊，唔好話邊一個啱邊個錯啦，因為咧你如果講邊個啱邊個錯咧，其實講到今晚都講唔完嘅好多事，所以英國政府咧就改咗例，就而家咧就係許可咧就係 no fault divorce， 即係話唔需要揾咩錯啦，只係咧如果你兩夫婦覺得係嗰個婚姻係破裂咗啦，無可挽救啦，咁就可以咧係申請離婚。但係以前咧就係可以有5個原因咧，就係申請離婚。咁即係你只係有其中一個就已經得啦。以前有5個，最常見咧都係通姦啦，同埋不合理嘅行為啦，亦都係大家分開咗2年之後咧就決定離婚。咁呢3樣咧係最常見嘅。哦，講下咧。嗱，如果係分開嘅時候咧，小朋友啦嚇，小朋友係點樣係處理小朋友嗰個如果係即係大家係冇一個共識，話譬如小朋友跟爸爸就係淨係同媽咪係週末嘅時候見面，或者係放假嘅時候見面，或可以係另外一種嘅，可以係即係跟媽咪住，或者係見爸爸咁樣樣啦。咁如果係冇呢個係大家同意咧，咁法庭嗰個處理個方法咧，喺英文叫做咧就係 statutory checklist， 即係話咧喺法庭嗰個決定嘅時候咧，嗰個法官咧一定要睇呢啲原因啊。咁都有大約係7個原因咧，法庭咧要一路咁樣，好似係一個叫做係checklist， 即係一個對案咁樣樣，係睇落去係點樣解釋嘅嗱。第一咧就係法庭要睇下嗰個小朋友嘅意願如何。小朋友意願咧，如果你係有一個譬如係12歲嘅，佢嘅意願咧就係都好清楚啦，係因為佢已經係可以上中學啦，佢先係識得自己講啦。但係如果有一個2歲嘅咧，2歲嘅佢嘅意願咧就係比較係難知道啦，一定唔會去問一個2歲嘅你中意跟你爸爸，因為你中意跟你媽媽，呢啲係唔係一個係一個2歲係可以好難㗎，好難答到呢個問題。咁呢個咧就係需要咧係法庭咧叫一個叫做 Case Officer， 即係法庭報告員啦，係有一個係社會福利嘅背景嘅報告員咧，就去訪問呢個家庭，就會睇下個小朋友係需要佢嘅需要同埋佢嗰個比較中意媽咪多啲啊，因為中意係或者係需要爸爸多啲。咁每一個家庭唔同嘅，所以呢個報告員咧就會做一個係報告翻嚟咧，就係俾一個叫做係 recommendation， 即係俾一個係有個指示啦嚇，俾法庭咧就係幫法庭係立呢個決定嚇。咁仲有咧就係法庭會睇下嗰個小朋友佢嗰個需要錢嘅需要啦，同埋係佢嗰個心理上嘅需要啦，或者係佢個教育嗰個水準，個教育嗰個需要。因為譬如有一啲父母話爸爸話你唔使去讀書啦，你喺屋企讀啦，但係媽話就可以要去讀書喎，咁個法庭就會決定讀書好啊，因為唔讀書好咧，即係去唔去學校好咧咁樣。咁呢個亦都係
有個決定喺度啦嚇。咁你要睇下嗰個小朋友係佢嗰個需要噶嘛，因為有啲小朋友係唔適合去學校嗰度咧，同咁多人一齊咧係讀書嘅，因為喺學校嘅時候，譬如一班咧都有成30-40人咧，但係有啲小朋友咧，佢有一個或者有啲係心理恐懼嘅問題咧，佢係需要咧要喺屋企嗰度咧係接受教育嘅。咁即係呢啲決定咧，係法庭咧係會會有呢個報告啦。OK，咁同埋咧，如果係改變個小朋友嘅居住環境，有咩影響咧？咁呢個嘢亦都係其中嘅一個係原因啦。咁法庭亦都會睇下呢個小朋友佢嗰個背景係乜嘢嘢，佢有幾多歲啊？係男係女啊？同埋佢嗰個經歷係乜嘢嘢咧？因為譬如個經歷係點解係會係如果係有一對夫婦有家暴嘅時候咧，咁小朋友或者係好驚嗰個爸爸，咁呢個咪佢嘅經歷咯，所以佢唔想去佢爸爸。呢個係佢嘅經歷，係佢嘅經驗嚟嘛嚇。咁呢個咧，法庭咧係會睇下，咁點樣可以幫到個小朋友，亦都有乜嘢係可以幫到嗰個爸爸咧係有個改善啦，同埋媽媽唔需要咁驚個爸爸，因為如果爸爸有改善，咁咪即係成個家庭咧都有有個進步啦。咁呢啲係例子嚟。頭先你話好似而家好似離婚唔需要原因，咁如果即係你講嗰個冇錯嘅 no fault divorce，咁係咪意味着一對夫妻喺埋一齊，如果覺得哎呀我哋而家好唔夾啊，發現我哋好唔夾啊，咁就可以離婚啦？咁你哋都會接受呢個原因，或者即係個法庭都會接受佢哋離婚嘅原因係覺得佢哋唔啱啦，唔夾啦，就離婚。呢個好似係即係好表面上嘅原因。咁律師樓咧，同嗰個人客傾偈嘅時候咧，係初做呢個叫做係估計嘅會議嘅時候咧，係會問多一啲問題嘅，唔係話就算我唔中意佢個樣嘅，咁我就要同佢離婚。係即係比較細直講唔中意嘅樣，比較深入一啲嘅。OK，所以都係會了解到底係講唔，即係如果佢哋講佢哋我哋唔啱啊，我哋要離婚啊。咁其實呢個只不過係一個好 general 嘅一個 statement，所以其實你哋就會講 OK，我哋大家嚟聽下，即係會發掘一下到底佢哋嘅問題喺邊度。係啦，嗱，好似譬如有個人客同我講話，我哋唔啱啊。我會問佢：你點解你覺得佢唔啱啊？或者你啱唔啱啊？即係如果有一個人係講一樣嘢啦嚇，比較深入一啲就係點解你要咁樣講咧？點解你咁樣覺得咧？咁佢會答你個問題嘅時候咧，你可以繼續再問佢另外一個問題啦。咁而家我知道點解律師收費要咁高啊！真係太難做啦！你仲要問得咁深入，之後好詳細噶啦，你呢啲問題，即係你要聽晒之後，你又要保密，之後你仲要承受佢俾好可能會講到喊啊，好多情緒啊，你又要剔晒全部嘢。係咁呢個係工作嘅需要啫。OK。咁喺你呢一個做律師嘅呢個離婚律師嘅生涯入邊啦，有冇乜嘢例子係令你最印象深刻嘅？有冇邊一個個案？每一個件案都唔同嘅，所以冇一話係一個 case 咧令我最深刻啦嚇。最開心就係做完一個 case 之後咧，咁呢個人客咧就係有一個新嘅生活啦。就係唔需要再揾律師啦，佢自己係即係可以話係唔開心嘅嘢咧，係關埋咗啦，可以有一個繼續係唔使咁成日諗呢啲咁煩嘅嘢嚇。There's a closure，係有個 closure， 係啦，有個 closure。所以我做律師樓咧係快嘅，因為有一啲律師係好慢嘅。
我點講啊？點樣拜埋啊？但係如果你係譬如好似 builder 一樣啦嚇，你如果做得好似好多咁樣咧，就係嗰度又開一間，嗰度有個有好多生意，但係冇一間屋係整得完嘅。咁咧就對嗰個 client 嚟講咧，就係即係你阻人嘅時間，因為佢越盡快做完，做得好，做完啦，咁佢咪可以有新嘅生活咯。佢唔使諗啦，唔使煩呢件事啦嘛。所以咧，我同我個秘書咧，我哋係個 team 嚟嘅，我哋兩個係好快嘅。但係快唔係話亂嚟啊，快而準。快而準。OK，咁有冇個案係離咗婚之後後悔又喺翻埋一齊噶？咁呢啲情況點啊？我相信都會有嘅，但係好多時咧，佢如果喺翻埋一齊，佢唔會同我講噶嘛。OK，咁又要再結婚啦喎！我係做離婚，應該唔係同佢，唔係做婚姻介紹所。不過又要再註冊結個婚係嘛？因為已經正式離咗婚。哦，係，我相信係有啲嘢，有啲咁嘅情形嘅，一定係。OK，咁我哋講翻下，我哋喺我哋華人社區入邊，喺英國嘅華人社區入邊咧，因為都有各種情況啦。咁有一啲情況係因為我哋做社區工作，我哋知道，咁有啲係冇結婚嘅，咁就喺埋一齊，咁都生埋 BB 啦。喺英國又有產業，咁離婚喎，咁點算啊？如果有產業咧，就係要嗰個產業要估價先啦。但係有兩樣睇法嘅。嗱，產業咧係用嚟係做家庭嘅收入啦。如果係賣咗咧，咁咪冇收入咯。但係如果嗰個產業淨係譬如貴一方面嘅咧，咁另外一方面佢嘅收入係乜嘢嘢咧？去邊度住咧？咁所以咧就係所有嘅財產同埋個資產咧都會擺埋一齊，然之後咧嗰個律師樓咧就係同你係每一個人客咧係做一個咧叫做係評估，就係每個人最需要係咩嘢咧？住宅。因為如果係冇收入同埋冇屋住咧，就係個個人都好擔心啦吓。但係所以第一就係住宅，第二咧就係你有冇能力咧，就係每個月咧係找數咧，你唔需要係負債嘅。譬如如果你計咗出嚟咧係你每個月要10蚊，但係你嘅收入同埋你嘅資產咧只係可以俾得你咧5蚊。咁即係話長遠計唔得啦，呢一個做法。咁再繼續落去咧，就係你有咩嘢係收入，同埋有咩資產係同對方係點樣分配咧？因為佢哋都有佢嘅需要噶嘛。有好多時咧，雙方嘅需要咧都係差唔多嘅。亦都係要睇下嗰個婚姻嘅長短啦。因為如果啱啱結婚嘅，你好似譬如一個好年輕嘅嫁咗阿伯，1年之後就離婚啦。咁你唔可以諗住我嫁咗阿伯之後1年後離婚，咁阿伯有10蚊，我可以分咗阿伯5蚊，冇理由咁樣啦，係咪？因為嗰10蚊係阿伯以前50年係賺翻嚟嘅。但係你啱啱先同佢係結咗婚1年啊嚇，咁呢個咧就係平均分配咧，就係唔係幾公道啦。所以頭先我問嘅係，如果佢哋冇註冊結婚，淨係喺埋一齊同居，都係一樣嘅。唔係，結婚同埋同居咧係兩樣嘢嚟嘅，喺法律上。嗱，如果係結咗婚咧，如果係分開咧，就係嗰個法律嗰個安排咧，個法官嘅睇法咧。因為法官就係 apply 法律㗎嘛嚇，佢個法官睇法就係你嗰個financial resources，即係你個收入啊，你嘅資產啊嚇。第二咧就係你個需要，住屋嘅需要啊，你嗰個支出嘅需要啦嚇，同埋係歲數啦，
結咗婚幾耐啦，嗯有乜嘢特別嘅貢獻啦？因為有啲人係話其實所有嘅錢都係由我阿媽度嚟嘅，係我媽俾我嘅。咁即係話咧，你兩個咧嗰個喺財產嘅貢獻上面咧，有個叫做 unmatched contribution，即係話有一個高過另外一個啊嘛。咁呢一個咧就係亦都係一個一個睇法啦嚇。咁同埋另外一個咧就係要記住有 pension 退休金，因為而家啲人咧係生命係長好多啦嚇，所以係退休金咧係一件每個人咧都會係開始要諗下啦，亦都係尤其是如果係上咗年紀一啲嘅咧，就都一定會睇退休金嘅嚇。嗱，退休金咧喺法庭嗰個睇法就係，如果你兩個嘅退休金咧多過100,000，即係100,000咧嚇，就需要有個叫做係actuary 咧嚟解釋俾法庭知你點樣去分配呢個退休金。哇，仲要動用埋精算師，唔怪之得個收費需要一定嘅數額。係，因為有啲人有好多人咧係話我淨係顧住間屋就得啦，唔係㗎，因為你嗰個退休金嗰度咧，計埋㗎嘛，好長遠㗎，嗰度好多錢嘅嗰度，係，因為你退休嘅時候，你老年嘅時候，除咗係靠政府養咧，就係要睇個退休金啦嚇。即係唔係話淨係睇今日，要睇將來嚇。咁我哋喺我哋圈子入邊，因為有好多都係移民嚟噶嘛。咁譬如話喺中國結婚嘅，即係移民嚟英國之後，而家佢哋要離婚，咁呢啲法律上咧，其實係點樣睇嘅咧？喺外國結婚，然之後喺英國離婚咧，都有好多例子嘅嚇。最主要咧就係，如果你喺英國住咗一段時間咧，咁英國嘅法庭咧就會受理你個案件啦。同埋咧，譬如果你你嘅財產係喺英國嘅話咧，或者有啲財產喺英國嘅話咧，咁英國政府咧就會受理你嗰個申請嘅離婚嘅。哦，OK，咁即係話我即係一對夫妻唔係喺英國註冊結婚嘅，咁無論佢哋喺邊一個國家，來自邊一個國家，佢哋已經係註冊夫妻嚟到英國，佢哋都係受承認嘅，佢哋嘅身份都係註冊夫妻。OK。頭先我哋講起咧，就係喺法律上咧，如果夫妻嘅個財產嘅分配啦，但係未曾結婚嘅伴侶咧，個財產嘅分配咧係唔同夫妻嘅財產嘅分配嘅，因為未曾結婚咧，其實喺法律上咧。即係今日嘅法律嘅睇法就係，你兩個咧係冇一個夫妻嘅關係，冇一個關係喺度嘅。因為有啲人諗住我哋住埋好似伴侶咁樣好多年啦，但係喺法律上係唔承認你兩個咧係一個係夫妻嚟嘅。咁你兩個係伴侶嘅啫。如果係伴侶咧，就等於係兩個朋友咁樣啦嚇，但係冇一個法律上嘅關係。咁做分開嘅時候咧，又只係咧係睇嗰啲物業嘅啫，同埋係睇大家雙方面擁有嘅財產。咁仔女點啊？仔女同頭先所講過嘅係一樣，仔女係一樣，但係錢咧係唔同嘅。OK，原來係咁。因為而家咧特別多嘅例子咧，就係因為好多人咧係唔結婚嘅。係啊，係多咗咧係爭財產嘅案件啊，爭財產案件咧喺英文咧叫做 TOLATA 嚇，係一個即係佢嗰個法例嘅嗰個名嚟嘅，叫做 Trust of Land and Apportionment of Trustee Act， 就係叫做 TOLATA 啦，OK。嘅 short term 嘅 TOLATA 就係用呢一個法律咧嚟睇下點樣去分配你嗰個財產嘅，好似俾個例子啦嚇，呢兩個伴侶係住埋一齊咧，就係大約25年啦。嗰個屋咧不嬲都係嗰個男人嘅名啦嚇，但係女嗰個咧亦都有俾mortgage啊，亦都係又去幫
做個 extension 咧，亦都係俾咗錢㗎，亦都有小朋友啊咁樣。咁即係話咧，其實所有嘅 for all intent and purposes 咧，就係佢哋咧，其實係一個家庭嚟嘅。咁你分開嘅時候咧，如果個屋淨係男嗰個名，咁啊你走啦，因為個屋唔係佢個名噶嘛。咁會唔會係即係咁對嗰個女咁唔公平咧？咁所以咧就係有呢個法例咧，係睇下點樣係分翻俾女嗰方面咧，係一個合理嘅分配。咁都冇咁驚，我其實就最擔心最擔心呢一部分，因為我哋嘅社區入邊咧，確實我知道有啲家庭咧係咁嘅，咁佢哋其實係即是冇結婚啦，冇註冊結婚，但係都已經有小朋友噶啦，即係一個係一個家庭嚟嘅。你唔講佢哋都人哋都唔知道，其實佢哋冇結婚噶。咁即係點都係咁嘅，好多都係咁嚇，因為好多都係大家住埋一齊，但係咧就唔覺得唔需要簽字結婚啦咁樣。呢個係社會嘅趨向嚟啦。係咯，一個風氣。仲有冇乜嘢要提醒大家？係，仲有如果係真係分開嘅時候咧，要睇下要做一個遺囑啦嚇，因為好多時咧，如果係譬如兩夫婦買屋嘅時候咧，買屋嘅個方法咧就叫做 joint tenants， 就即係話咧如果有一個係過咗身嘅時候咧，咁剩翻嚟一個咧就全部係接受晒所有嘅100% 嗰個嗰個物業啦嚇。但係如果到你係真係要分開嘅時候咧，或者你唔想你個一半咧都俾埋係對方噶嘛？好多時咧就係想話，譬如俾我啲小朋友啦嚇，或者係俾我啲屋企人咧咁樣咧，所以就係要律師樓嗰度咧就係叫做割離咗嗰個 joint tenancy， 叫 sever 嗰個 joint tenancy， 同埋要做一個遺囑。不如我哋搵一次有個機會係講下做遺囑叫做中文係咪有時我哋叫做長壽書㗎？長壽書、平安紙好多。我哋啲中國人好啊，我哋係我哋確實有好多我哋嘅即係我哋嘅會員啊 community members， 佢哋都好想聽多啲有關呢一啲寫平安紙啊，即係寫立遺囑嘅呢一方面嘅知識同埋資訊嘅。咁好啦，咁我哋今日非常之多謝黃律師俾我哋講得咁詳細，但係今日只不過係第一集，咁我哋仲有排傾，仲有排講。如果你對呢一方面有疑慮、有疑問，或者你家庭而家婚姻咧出現狀況咧，咁我哋都好歡迎你留言喺我哋下邊呢度有一個 link 啦，咁你喺上邊填寫俾我哋知道你想知道嘅事情，咁我哋盡可能會回答你哋，我哋請黃律師嚟回答大家嘅一啲問題啦。咁我哋今日暫時講到呢度，我哋下一集再傾，拜拜。拜拜。